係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又嚟到呢個 Gap Channel 嘅時間啦嚇，咁啊，今日咧有啊方丈啊喺在場啊 Hello， 係。咁啊，大家都睇到啦，係新比嘅撚樣又唔見咗人啦。你係咪又要出翻佢張車頭相？唔好啊，唔好啊，千祈。佢好黑仔，佢又有算啦，佢有病啊，呢排原諒佢啦，暫時嚇。佢話好撚黑喎。佢暗病啊嘛。佢呢啲暗明都有病，佢根本全身就係一個病嚟㗎。佢 OK。係啊，其實係咪有種病係嗰啲叫做咩啊？好擔心自己有病嗰啲憂慮症，係咪有呢啲咁嘅病？嗰啲咩自我實現理論係啊，嗰啲自我實現理論啊，即係好似以前你老細好興同你講咧，就話你覺得你病你就係病㗎啦咁啊。即係嗰啲狗乸咪有啲假懷孕啊嗰啲咁嘅，都唔知佢有。嗱咁今日咧，咁啊知道新比嘅撚樣唔嚟啦，阿 Greg 趕緊嚟啊，咁啊阿公錯小。佢其實係咪中咗降頭咧？佢阿 Greg 唔係啊，新比啊。新比應該係中咗降頭。我覺得佢賴嘢王嚟喎，真係有機會。鹹濕。佢話唔撚準再喺節目度放啲黑白相嘛，佢話好撚邪啊嘛，因為佢話以前拍戲嗰陣時咧，冇收利是啊，可能。啊，要俾利是㗎嘛，即係逢係我哋啲嗰日冇俾翻利是佢。墳墓相啊，你俾翻，你俾幾千佢先？同佢講，唉，做戲啫咁樣。喂，跟住咧，我又諗翻起套股啊，因為套股有一場戲咧，就係講嗰啲棺材鋼啊。係。咁財國唔咧，係發達嘅咩？佢個祭壇上面咧擺咗幾幅相咧，其中一個係主角啦，即係嗰個中鋼嗰個主角啦。其他嗰啲咧，佢真係有啲茄喱啡啲相喺度喎，有男有女喎，係咩？一排喺晒喺度，然之後揾啲釘實晒嘅喎。咁撚。跟住我即刻諗起新比嘅理論啦。哦。話係咪要嗰度嗱4張相連埋個主破唔到啊連埋個主角，咁咪要攞4封利是咧？係。佢話拍一拍呢啲 shot 都可能需幾年。你有冇睇咗啲降頭片㗎？冇睇過。嗱，今日咧我哋有嘉賓啊，呢個咧獨撚之先生啊，獨撚之網友啦。獨撚之網友咧，如果 Talk Only 聽眾都好熟悉㗎啦，我哋啲 Talk Only 之友嚟㗎，都係咁啊，都係原本係我哋啲聽眾啦，咁啊上嚟一齊玩咁樣樣啦。跟住就走數走咗，唔知走咗去邊啦。跟住唔知走咗去邊。咁佢係好撚有趣嘅人嚟嘅，我覺得嚇。雖然可能有啲講嘢把聲好撚緊張咁樣，佢其實唔係好緊張，但係嗰把聲好緊張。緊張嘅對住鏡頭。係咩？係啊。對住鏡頭，第一次上鏡啊。係啊。冇嘢嘅，OK 嘅。咁佢最撚巴閉係佢做開啲節目，好多女一齊做節目啊！今日啊就寡咗啲。阿 Jenny 啊嚇親啊，可能走撚咗。唔係寡咗啲係超寡。超寡係嘛？即係佢又有機會係得佢一個係仔嘅時候，而家變成係全部都係仔喎。咪係咯，即係仔女仔女仔啊！咁啊，佢主要今日上嚟咧係佢即係參加咗呢個廢柴機人大賽，不過 Part 2先講啊！我哋 Part 1就講下第二啲嘢先嚇，講啲今日最係咪呢幾日啦？新鮮火熱辣啊！咁啊，許智峰呢個搶手機事件係啦，咁啊今日有埋手機係咪黃雨啊？而家係咪咁講？手機係咗好耐咯。應該點樣講咧？如果我想手提電話，以前係啊，手提啊，係啊，或者叫手提啦，係啦。大哥大，你打俾我手提啦。大哥大，台灣式咁啊，好似。唔係，咁你80年代啲水壺全部都講大哥大係嘛？有冇 cell phone 咁啊？好似扮嘢得滯啊 cell phone sell 都得嘅。sell mobile 係啊 ，Mobi 係啊咁啊！今晚係咪講許智峰搶女職員電話入廁所打飛機？嗱，呢個係你講啊！呢個已經進入咗刑事，係咪進入咗未㗎？刑事調查未到司法階段嘅，未到司法程序嘅。都可以評論就報咗警啊！係報咗警㗎啦。係咁啊！但係又咁講喎，我又唔覺得，喂，即係好似嗰個時間好短嘅啫喎，即係你講下許智峰係啊，轉個頭又出翻嚟，10分鐘咯，你要出嘢幾廿秒啫嘛，係咪先？打個 J 係咪先？係。咁佢開心咪快啲咩咯？係咪？快啲完成咯。係。我諗佢都係㗎啦，自己打快過人哋打啦。佢唔係打飛機，你梗係望佢快，你唔望耐嘅，自己辛苦。冇得享受啊！佢條片而家今日好似係。外間冇得睇啦，但係有啲形容有講噶嘛，話咩？有面貼面。面貼面啊，好近啊，環抱啊咁樣嘅喎，即係咪嗰啲搶嚟搶去喺你後邊？係啊，應該係即係一個轉身啊，面擦一下。應該係即係個女 E.O. 周圍揈咯，就希望可以唔好俾佢搶到部電話咁咯。
咁許智峰就應該係越嚟越靠近佢，咁所以就出現咗嗰個畫面。佢形容到好似啲中學生啲男仔去搶個女仔嗰張個身份證嚟睇佢張相影得幾柒咁嘅樣。係啦，玩煙啊嗰啲。玩煙係啦，我正想講玩煙。但係就佢哋啲報道講到好似係性騷擾咁咯。嗱，其實係咁噶啦，一男一女係咁。咁就佢自己有咩解釋咧？其實到而家點解佢要咁做咧？佢冇講清楚究竟佢嘅原因係點。佢話睇下佢手機裏邊有啲佢哋啲個人資料㗎嘛。唔係佢話佢話佢見到嗰個女保安員啦，係咪啊？E.O. 咯，E.O. 嚟嘅。狗仔隊嘛。見到係佢哋叫狗仔隊。見到佢個手機裏邊咧就有啲議員嘅私隱，就包括佢哋啲會議記錄，同埋進出議會嘅時間。係啊，正常啊，佢哋就係即係擺到明，政府而家即係點解要整狗仔隊都係為咗咁啫嘛，即係捉你哋去開會。係啦，狗仔幾時出現？狗仔隊唔係嚟偷睇你哋，但係佢夾你係啊，佢係用嚟留意住，譬如話點人嘅時候咧，佢就要幫手 call 建制派翻嚟啦。只要 call 建制派嘅啫係嘛？係咁，你都冇，即係你譬如話你 call 嗱，假設長毛未走啦嚇，咁你譬如話你 call 長毛，咁長毛真係會理你咩？佢真係睬你都有味啦，即係咁啫嘛。咁其實就好怪嘅，即係近幾年，即係再早啲嘅時候就係建制派自己會有人喺度睇水噶嘛。係啊，通常啲助理嗰啲。係啦，咁到梁振英嗰個年代就開始變咗係 A.O. 係啦 ，A.O.E.O. 即係變咗係行政嗰邊去做咗，幫你去睇水。唔夠人嘅時候就佢嚟幫你 call。呢啲即係城管嘅變種嚟嘅喎，即係立管。即係連建制派咧，連派一個人坐低都唔派咯，即係去到懶到咁樣咯。懶到咁樣。係啊，即係外判嘅呢啲嘢。係啦，咁就嗰日發生就係因為啱啱好似係毛孟靜定唔知邊個就撳掣要點人啊嘛。咁然後佢就準備攞個電話就。按道理就應該係 call 啲人翻嚟嘅，吹雞係啦，咁然後佢就發生咗就係搶電話嘅事，咁然後佢搶咗電話就擺咗入去男廁度啊嘛，即係佢唔俾個女職員可以攞到啦。其實個女職員照入男廁都得嘅。係啊，其實佢強行入去到你都吹佢唔。咁我又諗起政府專家嗰段咯。咁樣咯。咁啊，但係佢有冇自己用啲所謂嘅叫做議會抗爭啊，嗰啲嚟到辯解過啊？冇啊？有冇啊？佢好似都有講過，咪就係唔想俾佢第一日就係話唔想俾，係啊，就係要流會嘛，要夾個流會啫嘛。其實泛民就係咁 call 都係想一地兩檢流會啫嘛。係啊，就係咁啫嘛。咁佢我唔知咩原因令到佢突然間着咗，即係大家理解。即係佢可能係一個當係一種手段係咪啊？即係呢個行為咧，比較似係以前社民連三子年代咧，即係佢哋會比較似會做嘅嘢。及其助理係嘛？係啦，即係你係難以想像點解會係白鴿，即係乳鴿咧？佢之前都係好係好激進咁樣，佢會佔據嗰個會議廳，唔俾人即係佢會俾人抬走嗰啲人嚟咁開下會。乳鴿嗰啲係比較衝動啲啦，即係阿寶都係乳鴿嚟㗎。我講而家嘅乳鴿啦，咁佢哋係比較喺呢方面係比較同佢哋嘅老一輩嗰啲路線好唔同嘅，即係咁而你今次睇完，唔係即係真係好奇喎，即係你估唔到，即係你諗都應該可能係佢哋而家叫咩議會陣線啊定咩？即係毛孟靜啊，有個 term 就有個聯盟。係啊，佢哋有個即係唔係黨派，純粹喺議會上面嘅一個 pack 咁樣咯。咁范國威，即係總之都係泛民嗰啲，但係啦，獨立議員。咁佢哋自己有一個噶嘛，理論上佢哋係最多動作噶嘛，即係一係就係人力啦，即係阿慢必啦，咁。以前就仲有長毛啦，咁但係佢哋都冇人冇喎，係咯，即係咁呢個我諗係真係佢殺到埋身嘅個人嘅一樣嘢嚟。即係搶電話真係之前嗰啲係咪？可能佢同佢好多牙齒印咧，即係唔撚知。係，但係就冇一個咁樣就係夾你唔俾你去咁樣 call 人喎，而即係 work 咗喎，即係雖然而家有咁多事情發生啦嚇。咁佢唔止一個 E.O. 去 call 人㗎嘛，係嘛？佢好似佢好似所謂狗仔隊就係專門及咯，就應該佢嘅分工上就應該係佢
要打嘅，係啦。但係如果佢行開，我諗前面嗰啲都會幫手去打電話嘅，係啦。咁但係佢其實我覺得係佢呢個行為，我覺得冇乜嘢嘅喎。但而家係出嚟嗰啲字眼，全部加埋好似好戇鳩咁啫嘛，即係。其實我幾欣啊，即係加埋呢啲好似好撚小學雞。係好小學雞咯，即係聽落去。但係我幾支持咁玩鳩佢哋嘅喎，其實即係你就係要就點解你哋嚟開會要揾人 call 你哋嘅啫？所以而家最難明白係點解佢個黨咁撚屌柒佢啊嘛？即係割席係啦。點解要咁樣開燭火？咁咪就係老甲係真係老甲咯。係咯，即係佢哋咁多年都係割席，就連自己黨友都割埋咯。就係佢一加咧，啲男女嘢啊，兄姐即刻上頭呢個肯，我可以好肯定咁講係關事。佢有講咪話好離譜咯，男女授受不親啊，好離譜咯，係啊，好離譜咯，同埋話咩唔可以留喺議會，唔可以留喺民主黨。係啊，佢話唔可以留喺民主黨啊嘛。佢話佢話嗰呢幾日落街。啲街坊咧都同佢講話好過分啊！點解民主黨會做啲咁嘅嘢㗎？咁樣咯，死啦陀衰家！然後係啦，就係佢覺得陀衰家。仲有就係佢話啲商界同埋政圈嘅朋友咧，都同佢講，佢話呢啲嘢係唔可以接受嘅咁樣。咁然後佢就好大反應啦。咁啊，今日就佢好似係有傳媒訪問啊嘛，咁所以就出咗嚟，啲山批出晒嚟啦，大家都見到啦。但係有冇人撐佢咧？其實到而家佢哋有個中常委㗎嘛，即係民主黨自己，但係中常委就冇個別表態係點，但係就而家出邊個咁啊？四方咁樣喺度大殺四方。咁而家唔係退，而家唔係夾佢退咯，而家凍結黨籍咯，其實都半退㗎啦，我覺得。凍結黨唔使交會費，即係唔識。我唔知，佢係議員啊！屌，驚閪你凍結黨籍咩？唔係咁，阿許智峰就係我覺得真係 quit 咗佢算啦。quit 咗個黨嘛，係啊 quit 咗佢啦。其實好莫名其妙喎，我覺得。我覺得民主黨亦都唔配有呢個黨員咯，即係淨係你今次黨員係嘛？係咯，點可以即係你而家都咁樣都覺得正咯？咁試問呢個路線，即係佢哋新一派嘅都係咁樣嘅喎，入得立法會嗰啲都係喎。咁係咯。你又話胡志偉踩單車去？係啦，咁你下次到另外一個，咁你又著現代褲係啦，騷擾咯。咁係啦，又好離譜咯，咁啊。係咯，大佬咁。現代褲性騷擾。咪即係佢又即係你如果你係即係着啲即係你有少少出位啲就已經好離譜咯咁。咁不如即係你呢個白鴿你哋自己乳鴿自己開一個好過啦，我覺得。新鴿咯，新鴿。咪同埋乳鴿喺某啲區嘅地區勢力其實好勁㗎，即係所謂已經食晒老鴿啲本錢㗎啦，好多區都最好就由得佢老死咯。係啊，咁你啲老鴿咪留翻晒，咪由得佢哋自己搞掂咯。我就覺得呢件事我俾 credit 佢哋嘅，即係乳鴿啊，我唔係講白鴿。我覺得莫名其妙咯，點解會變咗佢嘅？即係佢自己個黨屌得佢最。係啊，呢個真係最好。嗰啲咁樣嗰啲咩啊？嗰啲蔣麗芸都未出嚟講嘢。唔係佢哋而家好似咪啲報道講就話佢哋係摩拳擦掌嘛，其實準備告因為佢哋係等緊政府攞啲罪名出嚟啊嘛，而家係。其實我話報咗警最撚簡單，咪等差佬查咯，有罪。坐超過3個月咪冇議員做咯，咁撚簡單啫嘛。而家報咗警啦，但係其他嗰啲講乜撚嘢？而家講緊話佢哋諗緊用邊條罪名坐得佢最金啊嘛。咁呢啲係即係司法嘅問題啦。就話咩又盜竊啊、不誠實先關你立法會嗰啲議員乜事啫？即係如果話要搞一體嚟㗎啦嘛，E.O. 都 call 得佢哋咯。但係而家佢係想你求實，唔係咁你彈我就。夾等到你好似又接 DQ 埋佢咁啊嘛，講到係啊，係嚟撚譜啊，其實有少少糧油嗰陣時咁咯，都唔知衰乜撚嘢。唔係而家係要議員3/2議員先可以將佢踢走㗎嘛？如果你喺即係喺議會度，如果百佳企埋嗰邊，咪3/2咯。係啊，屌百佳跌埋一份咁點啊？好難講。我期待喎，佢而家就係想拉攏。係啊，唔係我樂見其成喎，樂見白鴿即係企埋建制嗰邊一齊 DQ 佢嘅喎。然之後咪有得民主黨佢哋慢慢老死咯。係啊，如果你得翻班老嘢啫嘛。唔係你乳鴿，我就算即係其他乳鴿，我諗佢哋自己都應該即係今晚攝高枕頭諗下咯。即係個黨嘅老一輩係點睇你哋？就算做多少少都搞成咁喎，唔係嘛？即係我覺得係
即係當然佢個行為係小學雞嗰啲嘢咧，我都覺得係好好笑嘅。同埋係，但係搶電話，我覺得係啱嘅喎，係應該我覺得佢係喺阻止錯佢哋黨做呢個行為咯。係啊，即係照計做呢啲咁嘅所謂嘅騎兵啊嚇，係應該係串通好噶嘛，係即係唔會係一個人行路噶嘛。係而家佢係一個人行路，好撚慘喎！你知唔知？乜撚都一個人即係有少少魯莽執包都唔嘅。知佢有冇計劃咁做喎，其實可係啊能一時衝動咁做。係啊，可能佢真係突然間一見到咁樣，屌！我唔可以袖手旁觀啊！係啊，好似以前啲少年警訊。唔係我諗，如果佢搶咗部電話，第一時間唔係入男廁，而係去最多人嘅地方最多喺度舉撚高嘅舉撚高嘅電話咧，可能件事會冇咁。而家係入男廁，好似好低能。我就唔會完全唔諗佢性騷擾嗰方面嘅。係。但係我就係覺得入男廁嗰下好低能啫。但係坊間而家屌佢又話講啲兩性嗰啲啊嘛。係啊。係攞嚟少少攞嚟講啊。唔係咁政府而家個玩法都好似講到個女 E.O. 好似係受騷擾嘅，又好凄涼咁因為豪哭啊嘛，企喺係啊呢個似男廁門口。咁我都明佢會豪哭嘅，屌你翻到去肯定俾個老細屌到一鑊屁啦，大佬！哇，即係你係啊，你同我休流會咁就死嗰日有冇啦！流？嗰日有冇流會？其實最後尾好似係流咗啊，就係即係因為就係冇電話 call 啊嘛。但係講開又講，條女好似幾靚㗎。係咩？係有咁嘅事？嗰啲係幾年前嘅喎，唔知係咪幾年前㗎？係咪同一批人？唔係你睇邊份報紙先？你咪睇蘋果先。唔係啊，我睇啲網友 send。唔係揾咗啲報道，就好似揾咗嗰幾個位嘅 E.O. 咁就應該係6年前嘅相，咁就唔 sure 6年後係咪嗰時係啦，即係啲樣變咗係點啊嗰啲，定係調走咗都唔知。係啦。樣唔樣靚冇關係嘅，係佢都應該唔係留意呢啲嘢嘅。咁但係許智峰今日喺港台個晨早個節目入邊咧，佢有即係訪問入邊佢有提到一樣嘢，佢就話佢見到個電話入邊有一啲嘢啊嘛，咁然後就但佢又唔撚講出嚟。然後有人就即係主持亦都問啦，就係講咩？係就問用咩方佢。法記低啊？佢問佢嗰啲資料係乜？佢就話既然政府而家你都講即係咁樣啦，我就唔想再傷害人啊嘛，佢就冇講到。有啲林志健感覺，有啲奇又唔撚講出嚟。咁然後佢又好似交俾私隱專員公署查。係啦，佢話係啦，然後佢就話佢自己係用咗自己方法記低咗嘅。咁我就好想睇下其實政府。我諗唔會係啲咩秘密嘢嚟嘅，即係唔係秘密到話啊！即係你嘅一地兩檢嘅方案呢，去到2049會係點？係啦，就點都唔會落到去個 E.O. 層面知㗎啦。咁但係我諗佢哋去做 profile 每一個議員呢，建制或者泛民嗰啲，我估佢應該嗰個電話或者嗰堆 E.O. 呢應該都有齊晒嘅。我諗嗰個就係重點啦，即係邊個逢星期幾先至會嚟呢度啊？又或者泛民啲議員邊啲就係齋講兩句就走嗰啲啊咁樣，我估係做呢啲。都係公開，即係你其實睇得多你就知㗎啦，其實。係數，即係啲統計數字啫。咁就嗰個，但係而家就係即係個講法，又或者政府好似感覺上係因為呢啲嘢，所以先咁大反應咯。即係有人睇咗啲唔應該俾泛民睇到嘅嘢咁樣。不過咁而家佢哋博大霧啊嘛，係唔撚係都動用機器嚟到搞鳩你，即係博有得分噶嘛，最好時候就趕撚晒佢走。係啊，林鄭可能都好嬲咧。其實阿卿姐今日出嚟講呢啲嘢，可能係林鄭打電話同佢講：屌你，我俾3萬蚊你，啊你啊，係啊啲講啊，屌你設計對白嚟啊！即係屌你，我俾3萬蚊，你竟然同我搞啲咁嘅嘢出嚟，同我搞撚3萬係咁多啦，屌30萬啊！3萬只係包到老鴿，跟住唔係可能佢出嚟話屌好離譜啦，咁樣俾人鬧完，咁樣佢又出嚟咁講。係啊。咁另外一單咧，戇鳩嘅，即係譚耀宗咧。之前諗住佢鳩噏下，喂！而家講下成功爭取到喎。你講咩先？結束一黨專政係做唔到議員咯，而家俾佢成功爭取喎，睇嚟。政府而家話係啊嘛。開始話又要咁樣講下變係。但係就好奇嘅，因為咧嗰個一黨專政係乜咧？係啊。
我結束咩？其實德國一黨專政。其實內地我唔係玩呢樣。蘇維埃屌你！但係大陸其實從來都係話我唔介意你哋講一黨專政，因為我哋唔係一黨專政嘛，佢哋成日都攞嗰樣嘢，我哋係多黨合作制嚟噶嘛。咁只不過係以共產黨為首啫嘛。咁你就算寫埋黨章都係話以共產黨為首啫嘛。咁我唔明點解嚟到香港呢邊而家係香港自己仲緊張過上面好似仲有自信過你哋喎。因為嗰啲奴才嘅奴才係咁噶嘛。擦鞋仔係咁咯，嗰啲閹人。即係我覺得係幫到忙㗎，其實呢件事。但係而家係好似係真係要咁做喎。咁佢咪咁做咯。咁你覺得嗱？唔係因為其實你連所謂最溫和嘅呢個結束一黨專政咧，反而有啲奇嘅，就係反而咧就係新派嗰啲，反而係新派唔敢講，係溫和嘅咁講嘛。咁你八頭鐘我咪睇下你林鄭你嘅大和解，你咪去攞走晒啲溫和嘅，睇下會變成點咯。冇大和解㗎咯。即係佢嘅大和解從來都唔係和解，佢只不過係溫和嗰啲少，即係溫和啲嘅泛民係少啲反對佢嘅嘢啫嘛。佢嘅做法不嬲都係咁樣嘅啫嘛。咁你喐走埋佢嘅時候，咁你嗰僅餘嘅大和解都冇埋㗎咯。即係我純粹從佢嘅施政角度去諗下。苦解啊咁我咪睇下佢到時可以做到啲咩嘢出嚟。但係你覺得我哋呢班尊貴嘅反對派議員佢哋會點樣應對咧嚇？一個唔可以講結束一黨專政。我諗兩大泛民都係即係泛民兩大黨都會繼續講㗎，有得佢。但會唔會可以夠 pop 地？我哋而家一齊講，一齊大家坐喺度拉個 band 結束一黨專政，你覺得夠唔夠 pop 咁做啊？就嚟6·4啦。我諗起碼民主黨一定咁講啦，因為佢嘅黨綱係天條嚟㗎嘛，結束一黨專政。係咩？可能佢講法就係呢啲嘢已經喺我哋黨綱度寫咗啦，唔使再講出嚟。唔係啊，唔需要特登咁樣做呢啲事。但係上次記者會都唔係佢哋啊，佢哋係衝咗出嚟講㗎喎，佢哋係。咁我又覺得佢哋唔會去到依家就唔敢講嘅。而家縮皮係范國威，定係要選嗰啲唔敢講咧？唔知佢哋，但係我覺得即係選嗰啲就唔敢講。未選到嗰啲啫。我覺得個問題係范國威，唔係上次范國威，上次許智峰嗰啲都有講㗎。係啊，係啊，講啦，咁樣係范國威嗰啲。主要范國威同阿毛姨姨就好體諒佢啦。係啊，即係其實就議會陣線嗰啲咯，就係頭先講係，就係嗰啲唔敢講咯。咁嗰啲就你哋攞緊嘅票，應該嗰啲支持係反而係好希望你講喎，即係比白鴿嘅選民更加希望你哋講，但係你哋反而唔敢講喎，其實。所以如果激進啲咁諗就係最好，咪屌啲 Q 曬。咁好過種子啊！啫。但係你有另外一個種子等咗咁耐。如果係玩得高招啲咧，就可能佢其實就因為知道你一定唔敢講嘛，我咪繼續嚇鳩你，係搞到你自己啲選民退棄你哋咯。即係如果你諗高啲，而政府真係咁聰明啊，你會唔會退棄佢啊？如果你我都唔會投佢哋，即係咁講。如果佢唔夠膽講結束一黨專政。睇先邊個先？你話係是但啦，你投你嗰區有邊個啊？你有咩唔講咪唔講咯，屌！好似唔會睇呢樣嘅喎。我都唔明白點解你要爭呢樣嘢啫？唔講咪唔講咯。係咪佢哋嗰個拆解拆得好？我唔俾你講係兩回事。唔係佢哋個拆得好差嘛？嗰次係即係好尷尬，俾人新比唔嚟做節目，同我哋唔俾佢嚟做節目又好撚。咁係兩個概念嚟嘅。係啦，但係佢做好地地喎。咁佢。其實嗰日佢哋要拆係可以拆得好啲，但係佢哋唔係拆咯，佢哋係索性扮聽。唔係啊！我而家就係發覺好似乎有啲俾人帶住嚟行咯，即係人哋拋啲 term 俾你，就為啲戇鳩個 term 去爭。而家係喂，咁你結束一黨專政，咁我嗌同唔嗌有乜撚嘢用咧？代表啲乜撚嘢咧？其實係冇大影響。即係等於我要真普選，咁我情願你喂，不如咁你講撚翻我要真普選啦。唔係冇問題，真普選。其實佢哋即係嗰個口號其實係冇大意義嘅，但係我知佢背後裏邊有表態啫嘛。但係問題就係浪費得太撚多時間喺呢個位置上面。
呢個建制或者政府就係睇中你哋就係有友係啦，最高招就係揾啲無聊嘢俾你。我就繼續係啦，掟嚿骨頭俾你，等佢跑生死咁樣。梗係夠無聊啊嘛，等於嗰啲咩中國即係等南方嗰啲。咪即係中國南方啊，然之後咩收唔收回主權回收啊，屌你老味！喂，你好簡單，你收回主權，屌所有嘅文件，包括內地嘅中英聯合聲明都係咁。官方嘅網站、香港政府網站都係寫收回，不嬲都係寫收回。然後你講咗廿年之後，然後而家話唔嘅係，從來都唔係咁講。屌，咁以前我哋學過啲乜撚嘢嚟嘅？啲新聞講。同埋佢拗嗰個位好撚戇鳩啊！你話唔好用收回呢個字，用第二個字或者呢啲都算撚數嘅，都有嗰個動作。佢而家你話嗰個動作都好似冇咁啊！自古以來啊嘛，唔係佢好明顯，佢就係今次係即係所謂你話日本改歷史，其實即係中國都係好想灌輸呢一個自古以來呢4隻字落去俾新一代嘅即係下一代，佢哋要感覺上真係自古係啦，真係自古以來啊嘛。因為呢一代嘅人對佢哋冇感情，就係從來都明白呢一樣嘢唔係自古以來噶嘛。台灣其實亦都係一樣啫嘛。咁或者少數民族嗰啲都係同樣情況啫嘛。佢就係要喺教育上面要令你記得自古以來呢4個字，所以就係幾撚戇鳩嗰啲嘢佢都講得出㗎。而大家淨係專注咗喺啲戇鳩嘅位咯。